哇！各位朋友嚇，今晚即係又係嚟到凌晨啦，咁啊錄第二條片，咁就因為琴日就啱啱即係你知啦，即係中共嘅解放軍就圍繞住個台灣就軍演各樣嘢啦，咁啊，所以我個封面嗰度都用咗個台灣，不過我係想用個旅遊圖啦，因為都唔想即係打仗喺我哋中國人個歷史裏面咧已經夠悲嘅，即係唔想再重演呢樣嘢啦，咁啊。喺呢度呢，就我都想分析少少呢個局勢啦。就總之希望唔好真係打到血肉模糊啦嚇咁樣。咁其實呢，就即係當然嗰個導火線呢，即係都係嗰啲黨派啊、權力啊，咁啊想即係有一啲叫獨立宣言，想做嘅嘢。咁當然即係中國嗰邊咧就唔會承認台灣係獨立噶啦，即係呢個係歷史問題啦嚇。咁我哋中國人真係好可悲嘅呢個。咁呢個歷史問題就由滿清滅亡，跟住民國政府，跟住就嚟到咁樣樣啦。即係當然佢國共內戰嗰陣時咧，我都未出世啊嚇，因為我而家52歲。咁佢嗰陣時就係四幾年啦嚇。咁即係好慘啊呢啲嘢。咁我喺度講講咧就係、是。有啲後生仔我都見到咧，喺網上面咧都會講話，打啦咁樣。咁呢啲其實喺網上面咧就即係都係唔係太好嘅表達啦，即係你有你嘅表達啦咁樣。但我見到咧都好多人話始作俑者就，哎呀，即係紙老虎，中國係紙老虎即係得個廢噏嘅啫，有本事你咪打啦咁樣。咁嗰啲後生仔咧，我都知道佢哋有少少諗法嘅，就係、是、即係由烏克蘭事件啦，諸如此類啦，咁就佢哋有個諗法好得意嘅，就係、是、即係佢覺得咧，就係、是、個城市炸晒，咁咪可以再起過咯，哇！咁啊經濟再繁榮咯，咁呢啲咧就好幼稚嘅諗法嚟嘅。我講少少經歷啦，就係、是。有一次，即係我30，而家都差唔多係廿幾年前嚇，而家叫嚇。咁我同住幾個朋友，即係三四個朋友，啱啱就湊夠四個人，咁就唯一嘅一次去北非啊。咁嗰次咧，其實我哋咧就好想去肯雅，即係睇一次大遷徙。咁嗰陣時就即係都血氣方剛啦咁樣。咁啊，跟住幾個柴娃娃咁啊，諗住係咁樣，跟住順便啊去下土耳其咁樣，即係原本係個行程係咁嘅，咁啊交俾一個朋友去訂機票。咁呢個朋友咧就話：，咁嗰啲地方咧好撈教喎，即係嗰個年代係即係我攝影方面咧仲係菲林年代啦。咁啊，嗰陣時我都未真正係去。即係跑呢個大蝙蝠嘅圖片庫咁樣嘅，咁嗰陣時總之係即係好浪蕩啊，好中意流浪嗰種性格啦。咁啊，去到咁啊交俾個朋友買機票，咁個朋友咧就話：喂，去肯雅咧都好複雜喎，不如咧我哋逐站去啦，逐站去啊，咁啊全權交俾佢啦。咁佢個屋企啊比較富有啲啦，咁佢就好過癮咧，就係、是、我哋原本去肯雅啊嘛，大佬。咁佢咧就買，即係就話喂我哋去差不多一個月，不如咧就有幾日時間，有一個禮拜時間啊。嗰陣時講緊，不如我哋試下就去一個地方啦。咁我哋都唔知係咩嚟嘅，即係嗰陣時已經係玩緊。即係買張機票，周圍即係總之係好隨意咁走咁樣。咁跟住咧，佢就買咗張機票，咁啊搞鬼啦！我開頭都唔為意嘅，咁其實我哋啲朋友都唔為意。咁去到即係嗰個肯雅嗰度啦。咁啊，啱啱去到嗰啲團咧，係嗰個時間唔 match 啊，因為咧喺肯雅嗰度嗰個消費好高。咁啊。
嗰陣時好好貴，啲糧食啊同埋住宿都好貴，因為好落後嗰度。咁同埋一做旅遊咧就天價，咁我哋咧就不如試就嗰啲平嘅團啦，叫做其實都冇乜點平，不過嗰陣時年少無知啊，咁啊嗰個朋友咧就買張機票，我就見到個字好似怪怪地喎，未見過嘅。跟住原來佢嗰張機票咧就係去剛果嘅。咁嗰個名咧就我到而家都仲記得嗰個字啊，叫做Congo 係啦 ，Congo 啊，應該咁講，應該咁讀啦，應該。哇！呢個字大鑊一睇，咁啊原來咧就係嗰、那個即係剛果嗰、那個應該係首都嗰個名嚟嘅。咁當其時就即係都頗混亂啊，咁啊坐嗰啲螺旋槳去到。咁其實咧大家都知道咧，北非嗰度咧佢內戰咗好耐嘛，咁啊。咁我哋一去到嗰度，一去個機場都好驚嘅，因為嗰陣時個機場係即係好落後喎，好即係總之係比而家嘅機場更落後，個機場更落後啦，我好難形容嘅，因為嗰啲好似啲熱帶雨林搭出嚟嗰啲咁嘅屋，咁就當係機場啦嗰陣時。咁啊去到嗰度，咁啊連機場都唔敢出去啊。咁啊，跟住喺機場嗰度咧，咁又即係唔識死嘅嗰陣時，咁啊係揾住宿，好彩就真係仲有一個 counter 喺度開緊，係一個嚇講緊，咁就話有住宿有旅行社嗰樣嘢，咁我哋嗱臨唔好諗啦，咁啊當其時嗰度咧就即係洗美金嗰樣嘢咁啊，咁啊喂唔好理啦，一定要安排到個住宿，如果唔係機場都唔敢出去咁嗱，跟住。佢嚟接待我哋嗰架咧，嗰架車咧就當然係爛到無可再爛。即係你話而家嗰啲香港嗰啲廢車有幾爛咧？即係我哋坐嗰架就真係即係香港啲廢車都好過佢好多咁嗰只咯。即係 N 咁落後啦，總之咁啊人嗰、那個人身嗰個安全咧就已經冇乜噶啦，好慘。咁你諗下咧嗱，各位朋友即係。帶出呢個問題就係話咧，其實呢一班後生仔咧，其實佢個諗法係錯嘅，因為點解咧？你戰亂嘅地方咧，如果真係你係即係高級人士啊，即係一啲叫政黨高層嘅人士，咁你仲有一個叫做即係個生活都還有保障，但係一般嘅平民咧就肯定冇嘅。而呢一班後生仔咧，佢咧就未。針唔吉到肉未知痛，因為佢都唔知道痛係乜嘢，佢淨係人哋講乜佢信乜。我話俾你聽，即係如果一個世界，如果佢真係打仗，首先輸嘅一定係平民，家破人亡一定係平民。而呢班後生仔佢係未知道痛，即係譬如炸爛隻手係點，即係死咗還好，但係你炸爛隻手，哇！嗰種痛我都唔知道你點搞以後。個人生係啦，即係所以咧，有時咧，即係我見到啲言論都覺得幾得意，即係幾可悲啦，幾可笑嘅有時。咁其實呢啲觀念咧係好唔掂，即係要撇除噶啦。咁好嗱，咁頭先嗰度咧就係講解個前奏啦。有啲朋友咧就會覺得我即係講嘢長篇大論嘅，咁我係。講呢啲嘢咧，我係想一次過講曬嗰個問題，咁啊希望真係世界和平，總之係即係正能量咁去分析嗰件事件。咁其實呢個台灣局勢咧，咁當然即係喺呢個世界上咧，就有好多政治佬啊，我哋叫啊點解我唔尊稱佢為政治家咧？就是、有好多政治佬咧，佢根本上咧係喺度吸緊人血嘅饅頭嘅。你諗下打仗嘅得益者係邊個咧？一定係政治人物嘅高層人物嘅。因為點解咧？你打仗咧，其實全個世界咧最大嘅開支咧，即係每個國家其實就係個軍費。咁個軍費係邊個代咧？唔好咁單純啦，唔係個國家代嘅，一定係嗰啲政黨嘅高層，即係掌管住個國家嘅人咧，或者團體咧。去受翻曬個利益嘅，咁呢一啲咁大嘅肥豬肉咧，有冇平民份咧？冇嘅，因為平民咧喺打戰亂裏面啊，係犧牲品嚟。因為點解咧？喺一啲政治佬裏面咧，佢係諗緊打仗咧，佢可以清啲淤血，
唔好玩啦。嗱，呢個世界咧，其實唔好咁幼稚嚇。逢親有戰亂嘅地方咧，最得益者一定係上流嘅社會嘅，而平民咧喺上流嘅社會嘅諗法，上流社會對下層嘅諗法唔會係友善嘅，亦都唔會係好善良嘅。佢一定係覺得係一個洗牌，將啲淤血清咗佢，即係等於有啲人冇用佢，清咗佢，等個社會咧，即係個理論係咁樣啊。社會管理裡面個理論係咁樣，就係等個社會咧重生一次，咁啊睇下有冇得進化啲。不過好多地方都進化唔到嘅。嗱，你睇下中東地區打仗打咗咁多年啦。有冇起過乜嘢出嚟啊？黎巴嫩有冇起過乜嘢出嚟啊？呢啲就係證據啊嘛。所以逢親打仗而又打輸嘅地方，甚至乎佢繼續內戰嘅地方咧，其實啲人係生活好悲嘅。只有好惡，即係吹向魔鬼嗰邊有好惡嘅人，好有團體嘅人，佢先至會有好啲嘅生活咁樣。但係嗰啲所謂嘅好啲生活，點都唔及嗰啲戰勝者㗎啦。咁嗰啲戰勝者就係吸緊啲人血饅頭咯，咁所以即係我都唔希望咧，我哋中國人再打仗，因為而家咧距離第二次即係第二次世界大戰咧，其實只不過係當佢係七十年啦，當佢七十年啦，咁七十年其實都係兩三代人啫。你可唔可以個世界嘅統治者咧？你可唔可以即係各個統治者啊？你可唔可以俾人類咧？嗰、那個戰亂咧，唔好咁多啦，咁等啲人民咧可以生活到，即係可唔可以百幾年啊？即係唔好七十年又再打咁啊，又再清啲血咁樣，即係呢樣嘢唔好啊，因為點解而家個社會其實即係我哋如果有能力可以去外太空，咁其實即係。地球裡面的人類咧，佢自己會交替啦，由佢自然，即係自然過渡咪算咯嚇。咁你即係譬如而家我哋有外太空呢一個咁嘅商機啦嚇，呢個商機其實我哋地球嘅人係夠分噶，即係我哋而家嘅資源當然係。即係超過咗地球嘅負荷嘅50% 左右㗎啦，其實，因為啲專家已經即係分析過，其實我哋嘅地球只可以容納到大概係60億至到80億之間，係啊，最多啦，係咁，但係而家去到90億啊嘛，咁啊，係啊，咁啊，當然係超過咗，所以即係呢啲嘢咧係喺嗰啲政治高層嘅政治腦啦諗嘅嘢啦嚇。咁我都希望佢哋啦，即係講真啦，即係如果你想做政治家嘅，都高明啲啦嚇。佢呢度其實我係喺度講一樣嘢噶。其實中國人咧好容易俾人煽動，不過中國人咧，包括我相信包括台灣人都係噶。當有難嘅時候，其實真係可以血濃於水嘅。可以係頂住成個世界嘅戰爭啊、入侵啊嗰樣嘢。嗱，咁我而家著兩分一分析好重要嘅嘢嚇。首先第一樣嘢咧就係台灣本身嘅 GDP。咁我開呢條片之前咧，我都驚講錯，我確定嚇。台灣嘅 GDP 咧就喺2022年到2023年嗰陣時咧，即係2024年係展望嘅啫。咁其實咧，成個台灣咧係得我當佢係8000億美金嘅啫，個 GDP 啊8000億美金。咁一般人係覺得哇，梗係好勁啦，係咪？其實8000億美金好少嘅咋，8756啊嘛，佢得56000港幣，即係等於我哋嘅港幣得56000港幣，即係56億港幣，其實好少啊。因為你睇翻一個廣東省咧。去年咧就係13萬億啊，咁即係話你成個台灣都及唔上一個廣東省嘛，係咪？咁其實呢樣嘢，台灣人係咪
的確係俾個政府係蒙蔽咗咧，因為你個 GDP 直接反映到咧，你連台灣都未到嘅時候咧，你個幣值啊，你嗰個生產，即係你嗰啲人嗰個生活可以融入個國際社會嘅能力係幾多啊嘛？即係如果你啲GDP 是低的話，譬如歐洲的幣值那麼高的時候，你台灣人如果是普，我說的普羅大眾，去能不能夠去到歐洲呢？那他就很吃力咯，因為他穩打穩扎，草草埋埋，可能哇幾年才可以 飛到一轉飛機的，其實因為他 GDP 不低呢，我都很擔心他們的收入是怎樣，因為而家都傳開就係話台灣，你一個大學生都係大概係等於6000多港幣嘅月薪，咁其實又點樣去歐洲，點樣去美國咧？咁嗱呢樣嘢就引申咗一個好重要嘅問題出嚟啦，就係、是、如果美國嗰邊係將你台灣係變成兄弟啊，譬如咁樣，甚至乎即係難聽啲嚇，有啲網友都話開門口咁樣，咦？但你台灣又怎會即不是跟美國那邊看齊的呢？無論是幣值、GDP， 你應該是跟美國那邊看齊的嘛，如果他眷顧你的話。這件事就是重點了，即其實由頭到尾呢，政治佬都是將台灣呢就變成一個，即你知啦，因為台灣就是整個中國呢剛剛頂住中間的門口嘛，因為美國呢就即係嗰啲政治佬就諗啦，喂，如果中國開埋呢一個門口，咁就可以即係威脅到佢嘅地位啦。咁政治佬諗嘢亦都好正常啊，因為佢政治佬諗嘢就係咁啊嘛，係咪？即係佢要個利益啊嘛，咁自身利益啊各樣嘢啊嘛，所以佢就慫恿即係台灣啊點樣去反抗啊，各樣嘢係慫恿嘅啫。講真，支援嗰啲即係軍備啊各樣嘢，其實都係賣曬啲即係古靈精怪嘢過去。總之咧，最高檔嘅就唔俾佢咁啦。因為政治人物咧，佢諗嘅嘢咧就唔同普通人嘅。因為佢賣軍備過去台灣嘅時候咧，其實佢都驚台灣嗰邊咧，即係如果係尖端嘅科技咧。都會由一個即地下嘅渠道，一個商業旗下，一個商業嘅地下渠道咧，就流咗過去中國嗰邊，咁咪即係最高嘅秘密咧，或者最值錢嘅最高秘密咧，咁咪又俾中國啊拉埋咁樣，即政治佬諗嘢就係咁噶啦。咁但係我哋平民咧，梗係唔希望佢打啦，係咪先？你打嚟做乜鬼呢？所以我就係用呢張旅遊圖，即係可以希望可以喚醒咧，我哋中國人嘅血脈，無論你係台灣人又好，中國人又好，即係總之係我哋黃種人嘅血脈，唔好再打啦。因為我哋而家個方向咧就係向太空發展啊嘛，係咪？向太空發展係咪好正咧？即大家可以去旅遊睇下，咁啊個個安居樂業又食，即係好好地咁生活唔得嘅咩？係咪？好啦，咁啊，跟住咧就係講即係嗰個網嗰度咧有好多人話即係中國係紙老虎嚟嘅。咁呢樣嘢咧，其實講真我唔係太過認同啊，因為點解？其實咧，好多講呢番説話嘅人咧，佢都唔明白，即係好大部分都唔明白個世界係點樣運作嘅。咁我就喺度即係分析一下少少啦嚇。其實現今嘅地球咧，係唔需要打實體戰嘅，只有一啲落後嘅地區先會打實體戰嘅啫。個原因係點解咧？因為其實咧，有啲專家已經講咗咧，其實成個地球咧，只要有一個國家，佢係即係射到300支核彈頭出嚟咧，其實我哋個地球係玩完噶啦，玩完曬噶啦。咁根本上咧，你打實體戰咁一打核戰嘅話，你根本上係輸曬。咁因為中國咧，照公佈佢都有380多支核彈頭啊嘛，係咪？咁其實中國已經可以毀滅成個世界噶，唔好話即係美國有4000多支核彈頭，俄羅斯有好似係3800多支核彈頭啊，俄羅斯就因為佢嗰陣時點解會咁多核彈頭呢？就是、因為其實烏克蘭咧係幫當其時嘅蘇聯咧，就係、是、做呢一啲有元素啊，或者係諸如此類能源上嘅嘢。咁嗰啲好多軍事學家講過，咁我而家唔扯話題字，或者之後有興趣再講下。
好嗱，咁其實打實體戰係冇乜太大可能噶啦。第二喺二戰嘅時候咧，我哋中國人嚇係好慘嘅，因為我哋中國係俾人入侵，咁呢個仇喺成個地球裡面咧，尤其是黃種人裡面咧，其實佢嗰個信念啊，或者個意識裡面咧，都仲有呢一種嘢喺度嘅。咁呢啲咁嘅仇恨咧，即係其實每個國家都好想用一個時間去沖淡佢，即係唔想即係大家記住呢啲嘢，咁啊等個傷口啊，等嗰啲國家嘅傷口慢慢愈合。咁但係中國人咧，即係喺八國聯軍入侵嘅時候咧，咁的確有好多上一兩代嘅人咧，佢仲未去噶。呢種仇佢仲喺個即係俾人摧毀個家園嘅仇咧，仲喺個中國社會裡面存在嘅。所以咧，點解美國佬咧咁精咧嚇？即係歐洲佬又咁精咧？甚至乎而家日本都咁精，即係唔出聲啦，唔好搞，唉，唔好搞。個原因係點解咧？因為中國咧有一種思維咧，即係儒家思想啊、道家思想啊，甚至乎中國人即係本身嗰種嘅道德思想嚇，其實咧係幾好噶呢樣嘢。因為點解咧？中國人大部分咧，雖然即係佢哋一有利益嘅時候都有九牙九骨，同埋咧以前嘅中國咧的確貪腐係好鬼嚴重。咁但係而家嘅中國的確係進步咗好多。咁佢嗰啲貪腐咧，我哋當然唔會認同佢啦嚇。咁佢個來源係咩咧？就係因為成個中國興建嘅時候咧，你諗下由一個俾人打到入侵到打到爛曬嘅地方，你再興建翻一個地方出嚟。咁當然係好，因為乜都冇啦。咁嗰啲人咧，你知啦，你乜都冇嘅時候，為咗生存咧，梗係好狠啊，翻返動物嘅階段。所以佢乜嘢衰嘢做齊。咁但係而家嘅中國咧，的確係進化咗好多。你如果係貪，即係有貪腐嘅時候，你可以拎埋去舉報佢。而家就係咁樣。但係大部分人咧，都係仲諗緊以前嘅中國點點點，咁甚至乎而家嘅後生仔咧就話，即係習近平咁，就係話佢而家即係霸住個位咁樣。咁呢樣嘢咧就唔係我個人可以做到嘅嘢啦。即係你點解佢要霸住個位？你要諗一諗。其實有一方面咧，我就覺得咧就係而家個世界好唔穩定，因為我哋中國咧有幾十個民族咧。而家你話去到一個所謂嘅即係政治改動嘅話咧，未必係太適合，因為而家我睇到咧佢黨裡面咧到底有邊個可以做到即係而家最高呢個位咧？因為一選就選兩個，咁呢兩個到底係點樣樣咧？你換屆嘅時候有冇危險性咧？你諗下，而家台灣都咁有危險性，更何況咁大嘅國家換人嘅時候有冇咁大危險性咧？嗱，呢個冇得批判佢啱定係唔啱噶啦，因為而家呢個局勢咧，而家呢個地球嘅局勢好混亂，隨時真係打仗嘅。咁呢個唔係我個人可以即係可以解決到嘅嘢啦。咁你話啱同唔啱咧？我唯一可以批判到嘅嘢就係話，睇下會唔會下一屆會唔會有一個契機，就係話喂，大家坐埋一齊嚟講，睇下換一換咁樣，唯一係咁啦，係啦，因為你有邊個人係可以抗衡到一啲即係入侵啊各樣嘢咧？咁呢啲唔係我個人嘅嘢啦嚇。咁好咁啊，呢個扯得太開。咁其實另外一樣嘢咧就係、是。即係我好想講俾中國人聽咧，就係話應該係黃種人啊，所謂黃種人啊，以前個戰亂點都好啦，其實我哋中國個傷口咧一路埋緊啊，即係無論係台灣又好，中國又好，咁但係咧喺政治佬嘅立場咧，就係即係其他國家都唔想你埋曬呢個傷口啊，因為呢個傷口埋曬之後咧，你就肯定好強大。所以喺即係每個國家裏面咧，
嗰啲政治佬都喺度即係互相穿插啊，即係玩緊呢啲咁嘅遊戲。咁呢啲唔係我哋平民一屆嘅平民咧可以諗到嘅嘢，因為佢哋坐得嗰個位咧，肯定係有佢哋獨當一面嘅諗法，唔係咁簡單啊。咁佢我哋中國人咧就有幾個特性啊，就我希望咧就由呢個旅遊圖咧就喚醒咧我哋中國人。其實不需要打，因為點解咧？我哋解決方法咧係好強大嘅，因為我哋中國人好聰明啊嘛，嚇！咁我哋點解一定要打？一定要宣戰？一定要俾人哋煽動？咁就即係做姿態咧咁樣。咁其實我哋可以唔使俾人煽動噶嘛，係嘛？即係譬如好簡單一樣嘢。如果人哋係煽動即係台灣嘅政黨嘅時候，其實我哋有冇個方法可以坐低傾一傾？就係好似頭先咁樣，喂，你個 GDP 咁低，喂，你成個島喎，成個台灣喎，即係我唔會講佢係國家啦，因為而家都未認同佢係國家嗰樣嘢。咁佢一個區啦，當佢係嚇呢一個區，成個區咁大，你先得個咁嘅啲GDP， 咁你一個中國一個廣東省已經係多過你一倍啊，咁就係啊，咁其實呢樣嘢我哋可唔可以坐低嚟講？即係無論係嗰個政治取向又好，政治分佈又好，咁當然有啲網民就話啦，如果共產黨去立個台灣，梗係共產黨話曬事㗎啦。咁嗰啲民進黨諸如此類嗰啲，梗係唔妥㗎啦，梗唔掂啦。同埋你立落嚟嘅時候，我冇曬自由啊嗰樣嘢。咁呢啲，喂，大家傾得唔得啊？可唔可以大家傾一傾啊？即係中國佢一路開放嘅時候，可唔可以大家都從好嗰邊傾啊？從好即係有一個比較好嘅生活啊，或者比較有一個比較自由度嘅思想，係即係開放多啲咁樣得唔得啊？甚至乎可以保留而家嗰個情況得唔得啊？咁樣即係其實有好多嘢咧，我哋平民啊，即係希望係唔好犧牲咯嚇，唔好犧牲咯，即係政治。嗰啲政治佬啊，嗰樣嘢亦都諗一諗啦。其實而家打係冇著數噶啦，你一打咪用核咯。同埋中國咧，即係一路鋪排落嚟，即係啲政治佬都好清楚噶啦。如果你由海岸線去侵佔個中國，就唔同以前滿清啊、民國時期噶啦，冇噶啦。因為點解沿海咁多個核電廠係嘛？只要全部炸曬，或者唔使全部炸曬，你個地球都彎曬啊！所以咧，而家中國咧，個國防嗰度咧，即係佢諗嘅嘢咧，全部啲政治佬都知噶啦。所以咧，就嗰啲外國嘅軍工又好，或者外國嘅領袖又好咧，佢都即係見好就收啦，即係唔好逼到咧係中國人咧，即係。去到發難咯，因為我哋中國人咧有一樣嘢就係嗰個道德咧就唔想咧真係去殺人啊，但係外國咧好多時都會覺得殺人係冇問題嘅，咁尤其是啲政治佬啊嚇，即係譬如好簡單一樣嘢，即係譬如打阿富汗咁樣，喂大佬啊，打阿富汗你殺咗咁多人。咁到底啱定錯咧？咁每個政治佬，你走去即係一聲令下就係話，喂，我要去搞掂嗰個地方，跟住殺好多人。咁甚至乎你而家以色列啊各樣嘢都話殺好多人，都話自己冇問題嘅。咁喂，其實一打仗嘅時候，兩邊都唔啱噶啦。我哋平民咧，其實兩邊都唔好幫咯。係啊，你幫嚟做咩？即係好似好簡單。如果真係要打仗啊，如果真係要打仗，台灣。佢要即係反擊嘅時候，佢唔係反擊當其時嘅軍隊入去嘅軍隊啊，佢係要反擊咧，將啲導彈咪射鬼曬去沿海啲城市咯，包括我哋香港在內咯。嚇，咁我哋香港人點搞啊？即係炸鬼爛曬咁點啊？啲後生仔，你以為炸爛曬你就有好嘅生活？到其時你衫都唔多件著啊，陰公食都冇嘢食噶啦，係啊，更何況如果係有損傷啊、斷手斷腳嗰啲咧？是啊，咁點啊？所以由呢度咧，即係我就喺呢度我就講到呢度先啦。因為有時呢啲嘢都太過敏感。不過我係驚，即係佢真係打嘅時候，萬一嚇，即係鎖起上嚟，真係打嘅時候，喂，
咁我仲有冇機會去講咧？係嘛？係啦，咁我都52歲啦，咁啊，希望喺呢度盡量分析多啲，即係個局勢或者正能量咁樣同大家一齊去啊，係啦，共勉啦。因為我都希望，即係佢唔好打啦，因為一打咧，我都唔知喺咩度啊嘛，即係呢啲嘢係咪先？咁啊，都唔想生靈塗炭啦嚇，因為經歷過痛苦嘅人就係咁噶啦。咁好啦，咁啊呢條片又到呢度先。咁啊，希望大家即係明白我講嘅嘢啦，因為好多時事分析都講過佢嘅局勢，咁我就費事重複，因為大家即係之前我的朋友咧，咁我都好想即係為你哋去真係係講一啲好即係真心嘅嘢啦嚇，正能量嘅嘢啦。好，咁啊，咁我哋下條片見，因為呢條片係比較嚴重啲啦，咁啊下條片咧就講得輕鬆少少啦，係啦，講翻少少音樂個上嘅嘢啦。好 ，thank you 大家，請大家繼續支持，拜拜。